歡迎收睇 A Number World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睇下呢個新界南嘅巴士遊戲有啲咩新嘅嘢啦。咁咧就佢呢個更新已經係1月嗰陣時嚟嘅。咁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咁佢喺嗰個葵盛東嗰度咧就加咗2架新嘅白色巴士嘅。咁兩架都有冷氣嘅。咁咧就俾你睇下啦。好，咁咧就去呢個葵盛東啦。好，咁就係呢2架。咁咧就有架就真實啲，有架就冇咁真實嘅。咁我哋睇下呢架冇咁真實嘅先。咁呢架都短啲嘅，好似就咁睇落去。後面嗰個就3+2。10點幾米嘅啦，應該。不過就咁睇個尾好似好長。咁咧好耐以前呢啲巴士咧就冇呢個嘅嗰個叫輪椅嗰啲板嘅。咁呢度仲有2級樓梯添。咁樣當時應該都有八達通呢樣嘢嘅，係啊。咁樣同埋啲燈好多都係藍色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就去睇下第2架嗰架巴士先。嗰個葵盛東。咁呢個就遠啲嘅，同埋嗰個就開引擎嗰啲都複雜好多嘅，係啦，都係好真實嘅。佢應該仲幫緊啦，見佢都有啲嘢喺度，咁等佢一陣啦。咁大家等一陣啦，好似好耐咁。
係應該差唔多就咦，去到架巴士都唔見埋啦。係，今次快啲啦。咁呢日咧就應該11米嚟嘅，我唔知定有冇寫，係冇寫嘅佢。咁呢個就好多啦，當然呢個就同埋真實好多嘅。呢個就可以拉佢，唔拉啦。咁咧就咁樣嘅啲燈，咁樓下就係2個再加2個啦，就而家咁樣。而樓上咧就係3+2嘅，係啦。咁我呢支巴士都未坐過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太耐添喎。咁咧你就要撳 G 啦，跟住唔知點講，即可能要插埋腳你先撳 G。得啦。如果唔得咧，你就撳S 就係腳你啦，再撳 G， 跟住再撳 E， 係啦。咁我唔知會點，係啦。巴士未開燈，咁樣開燈咧就呢個，好似未開。右邊你撳右邊個先至着到燈嘅，係。跟住咧開冷氣咧，就係撳呢個嘅，跟住咧撳，係咪咧？係，見到啲煙噴出嚟嘅，就開冷氣嗰嘢。如果你撳 J 咧，就可以開上去。咁到下唔知幾時就會停咯。點解咧？前面嘅巴士個尾好長，咁呢個就正常啲。同埋前面都好污糟咁嘅，你嘅人渣。咁同埋 V 同埋 N 咧，就係你導航嘅。
咧就係、譬如你前面嗰碌轉，後面嗰碌轉，咁就好舊式嘅方法嚟。我啱俾你睇下。又改咗，唔知點解。好啦，咁咧你前面呢個轉咯，咁後面都一齊轉嘅，咁呢個好舊式方法嚟嘅，係啦。咁咧個牌都好特別嘅，譬如你呢架沙車就係寫住去葵盛中啦，咁咧我哋呢架咧就會一個牌寫住呢個長線線，咁你下一個已經寫1M。好似咁樣。咁咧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咧就下集見，拜拜。